常見到有啲老闆嘅新歡啊、情人知己咯。咁可能有啲同輩嘅同事做下，咦？點解呢位同事成日都喺老闆房度咁多笑聲出嚟嘅咧？笑聲係笑聲唔再溫馨係啦。咁可能收翻工嘅時候，點解？前後腳啦，係啊，前後腳動真情啊，咁但係老闆可能有婦之夫嚟嘅喎，咁點算咧？係啦，咁可能都會比較成為職場嘅是非啦，大家可能茶水間啊，或者食飯嘅時候會大家注意翻啦，係啦，佢哋兩個好似比較特別少少喎，大家同同事做嘢嗰時候咧，可能咧就要注意下啦。嗱，好嘅時候咧，趨吉避凶嚟講咧，咁吉嘅話，咁可能有啲嘢咧想老闆熱過啲或者主管熱過啲咧，就同呢位同事做下好少少朋友啦，可能做好朋友係啦，或者同佢透下啲風啦，又係希望可以幫你容易啲完成你嘅事啦。咁唔好嘅方面就係冇得罪佢啦，可能同佢共事嗰時出事嘅時候你孭鑊咯，係啦。咁我就覺得。都要小心啲啦，有時可能我哋會留意下，放遠啲睇下公司會唔會有啲新嘅戀情啊，或者新嘅情人知己啊，甚至乎皇親國戚嗰啲咧，咁可能同共事時都會注意翻啲咯，小心啲咯。係，我哋講開呢啲咧，咁我有個朋友咧都有 share 過呢啲類似啲 case，都係啲主管嗲下屬嗰啲啊。啲公司都好多但係呢個新聞奇喎，呢個主管聽個朋友講話，佢係都成50幾60歲喎，但係係嗰啲廿幾歲嗰啲喎，但係有人落搭喎，個問題係有錢係嘛？我唔知啊，因為佢冇講到咁 detail。我唔知佢自己嘢好難講。我淨係知道魅力啊！我淨係知道咁係魅力先生啊？我有睇過嗰個人嗰張相，就真係一般般嘅啫。一般般。係啊，但係就佢因為佢咧係有老婆仔女嘅添㗎，跟住就俾公司啲同事即係知道啦，咁佢就傳開晒出去咯。咁佢自己覺得點咧？好興奮。冇，我聽我個 friend 講話，佢後尾唔知俾人係咪炒咗？係啊，唔知係咪俾人炒咗？會㗎，我都聽過 case 係咁啊。佢喺利用自己嘅職場咧，就同啲異性嘅同事啦，都係搞啲唔係太好關係啦。咁聽聞有啲都係已婚嘅，佢自己係一個已婚嘅人。咁後尾好似佢原本嗰個就都會包容佢咯，但係後尾就咁啱佢唔好彩，原本個老細走咗，換咗個上司啊。咁上司有人向佢報告咧，就好冇顏面咁樣都要佢走咯。所以呢啲其實就最好唔喺公司搞啦。其實都係，係咩有個唔知睇演唱會定咩嘅，嗰個音樂公司嗰啲 kiss cam 係嘛？係啊 kiss cam 係睇演唱會定係咩？唔記得咗。去睇一個演唱會好出名嘅，咁跟住就嗰個燈咧就照咗佢嚟，跟住就係佢兩個，幾大鑊㗎，一個係 CEO，一個 HR 嘅，係啊，都幾大鑊。佢兩個都有一段婚姻，真係好多喎！呢啲真係咁要工作都要在職場小心啲啊，係咪留意？係啦，呢啲都係負評嘅嘢嚟嘅。我覺得我有時都會可能會見到有呢啲事發生嘅，不過我盡量就唔會理係啦，因為你點樣做咧都有機會傷害到人嘅。係啊，咁我覺得唔需要咯。我諗呢啲都係佢哋自己嘅因果嚟嘅。我基本上係好驚佢會見到我見到佢哋咯。我最怕就係佢見到我見到佢啊！佢唔驚東窗事發，係你驚。我驚我東窗事發俾我見到佢見到佢啦，係呢個係，所以呢個係我最驚嘅。咁唔係太好啦。我總之覺得即係我覺得應該要尊重愛情呢樣嘢應該要尊重。係嘅，啱嘅。係啦，講緊職場八卦啦，我又想問翻大家點啊？啦，係呢個唔係八卦嘅，只係咧係老闆八卦。咁有啲老闆咧，其實咧成日喺房度咧，咁佢都好想知道出邊發生咩事噶嘛。咁我都係聽我個秘書朋友講嘅。係啦，老闆成日會問咧，派佢出去收風翻嚟喎。咁啲秘書嗰啲就會話咁啊睇下啦。咁老闆中意聽咩咪收咩風咯，係咪先？咁但係作為我哋普通同事嚟講，咁梗係要小心講嘢啦。老闆雖然想聽我哋啲風啫，但係我哋講完之後，可能分分鐘人頭落地㗎嘛。係啊，你真係好難講。你唔係以為講完之後有獎賞，陣間咧呢個龍頭閘嗰個閘你係啊。講完一大輪之後，有人試過㗎，試過會㗎咋。其實唔係咁㗎，所以你唔啱啊。我覺得就你做咩亂講嘢啊？係啊，未必鬥佢。係啊，即係
未必鬥佢咯，或者即係求其誇張啲講下，譬如話你見到求其打佢咯係啦，你見到邊個話老闆係龜蛋咁樣先算啦，你講翻俾老闆聽，一陣間老闆聽完佢個 version of story，佢可能會話其實唔係喎，佢好似話講嗰句説話係你嘅喎，都會係啊喎，係啊我就唔鬥嘅，通常我唔鬥嘅。係啊嚇，我即係求其應付下照我應付下，哦好啊，係咁我唔鬥啊係應付佢下算，因為你真係唔知邊頭係頭，又唔知邊個係 big boss，我真係完全唔鬥嚇。啱嘅處理手法。係一個有陣時有啲老闆問佢係純粹係想得到一個心靈嘅安慰嘅啫，認真認真。係啊係啊，真都係徹查呢件事係咪？你查幾多是非都冇用嘅，你搞掂佢啲人，搞掂佢啲資源分配咧，佢就乜嘢都唔記得。係啊，我覺得我就會咁咯，我就唔鬥佢咯。我想講單，另外又有單，係我有呢單咧就係我經歷嘅年紀，即係我經歷嗰間公司已經執咗㗎啦，所以可以講下。咁咧嗰陣時咧，咁我就坐喺個 pantry 出面啦，咁個 pantry 中間就有條走廊咁樣啦。咁咧我就坐喺嗰度咧，日日朝頭早翻嚟食早餐咁樣啦。咁咧就見到咧有啲男仔啊，或者有啲女仔啊，咁樣就會入去沖咖啡啊，跟住咧就好快咧就會傳來一陣陣嘅笑聲，滿載溫馨嘅。一切都係由笑聲開始㗎，係一個必然嘅元素係嘛？係啊，好搞笑㗎！真係咧，佢譬如阿 A 君入去，跟住咧永遠都會好快就會見到阿 B 君會跟入嚟啦，跟住阿C 君又走入嚟咧，跟住就變咗成三角戀咁樣啦，跟住然後咧就跟住阿 B 君又出翻嚟咁樣啦，好搞笑㗎，好多呢啲嘢㗎，跟住我每一日都喺度食早餐都望住佢哋，好開心咁。咁通常都見過嘅，有時啲靚仔靚女係咪啊？靚仔翻工就靚女跟命。唔係，其實佢究竟喺裏邊有咩咁開心先？你係咯，有咩咁開心咧？係咯，有咩咁開心咧？我都唔知點解。咁點解你食緊嘢嗰陣時，你又唔笑佢哋笑呢個問題？喂，我坐喺度，我聽我又聽唔到嘛，因為我哋喺入面咧。你唔跟入去斟杯水，聽下咩事發生都有。咁其實有咩咁好笑咧？其實係啊，都有試過。有咩咁好笑？真係唔知喎。嚇！即係我唔記得咗。見到就你而好笑家問我，你而家問我，我又真係唔記得咗係咩事喎。總之就佢哋就好開心咯。哦，係啊。即係又唔知點解咁開心嘅。係啊，唔知點解㗎。總之其實見到對方就會笑咁樣嗰啲之類咯。哦。茶水間是非嘅。哦。係啊，我都唔知啊。咁可能講下是非啦，係嘛？係嘛？I don't know。啊。係好多呢啲嘢啊。啊。佢笑你咪好咯，佢喺茶水間喊你放唔到工啊。咁啊係。係嘛？係好彩。咁你又好啱喎。啱啊。係啊。係咪？因為佢笑咩唔緊要，要走過去佢最緊要笑，係咪？佢喊我哋仲得了啊！係啊，真係喊有咁我真係見到喊嘅喎，真係。喺茶水間度嚇。通咁啊邊度都喊得嘅，常男士又會有係啦，喊，女士又喊。咁可能有時有啲傾下偈，突然間觸發人哋情緒，可能誒近來你做咩事成日請假，突然間可能有啲人咧，原來可能有病啊嘛，或者有其他情況啦，個人有啲情況咁可能，咦唔知是禍定是福啦，問一問佢喊到噼哩吧啦咁樣，係啦，咁都係呢啲是非嘅時候咯，聽到咯，咁啊大家就會覺得點咧？大家同人傾下偈，人哋噼哩吧啦咁喊喎，唉，又係要做心理醫生。心理醫生係啊，喊咪俾張紙巾佢咯，你點知佢着定唔着啊？即係你點知佢係咪真係咁合理啊？我唔會，因為如果你作為個 HR manager，你一埋去即刻去撐佢嘅時候咧，你可能撐錯台。我唔會喎，我咪叫佢俾張紙巾佢抹眼淚咯。資深嘅一張唔夠兩張嘅，兩張唔夠一盒，一盒唔夠兩盒咯。係。俾杯水去飲咯。嚇，因為我唔會助長大家靠一把眼淚一把鼻涕咩一哭二鬧三上吊嚟得到佢任何嘢，就算佢係合理都唔鼓勵噶嘛。我唔會㗎，你喊咪喊咯。嗱，我唔係唔同情佢啊，但係我俾個空間佢喊，我俾佢坐低喊。永遠都冷靜，因為喊唔係一定係佢合理嘅。譬如可以講翻某一個個案啦，又係我朋友嘅個案啦嚇。咁佢咧就公司咧就老闆好人嘅，佢就話要咧煲湯啊，同埋買生果俾佢啲同事食，因為佢再入邊係嗰啲大員。咁結果咧就大員係咪啊？係啲係啦 key man，係咗 key man。咁咧跟住咧就總之somehow又係有啲特別關係嘅。經理嚇就嗰啲行政經理就請咗一個唔知咩人翻嚟，請咗個姐姐翻嚟咁樣咧。咁跟住咧嗰啲 key man 咧就同 HR 投訴啦，就發現阿姐煲啲湯咧唔知點解咧落咗料嘅，落咗咩料咧雞精。咁跟住咁我唔知加落排啦，總之係雞精。飲到嚟咧就無限量咁頸渴。咁跟住好啦，咁啊食生果咧，啲生果咧就爛嘅。
跟住咧仲要買埋至少嗰啲香蕉，咁啊翻嚟開單，咁因為咧個HRM 咧都要負責睇埋出數嗰啲，咁大家見過未啊？呢啲黃金香蕉100蚊4隻，哇！仲報稱喺鵝頸橋買嘅。咁個 HR 咧唯有同佢講：阿乜姐啊，你邊間鵝頸橋啊咁差啊，寫埋單嘅喎。你話俾我聽喺邊度啊？等我同佢講啊，同埋我會同佢講啊，以後都唔會幫襯佢啊咁。咁於是咧啲香蕉咧就變翻幾蚊隻啦。OK， 100蚊4隻香蕉啊，食過未？100蚊4隻香蕉。係啊，地滿香蕉嚟嘅啫喎嚇。好嘢。呢個咩雙鑽石？係啊，冇嘢，冇錯，呢個真係食完之後可能長生不老，我唔知。犀利喎！係啦，都想試下。咁跟住呢個姐姐又俾人發現佢咧。自從呢個姐姐嚟咗之後咧，廁所咧，無論男廁女廁咧，好似啲人咧個個都肚屙咁樣嘅。咁嗰個年代咧就係咁啱個公司咧係要負責自己買嗰啲一大卷嗰啲大卷廁紙咧，喂嗰啲大卷廁紙好難用得晒噶嘛，一日都訂嘅喎。咁結果有一次咧就 HR 去廁所嗰陣時咧就見到阿姐咧喺廁所嗰度啦，沖完水之後咧就手裏邊咧好似手挽袋咁樣挽住碌廁紙出嚟。係啦，咁大家四目交投。阿姐又見到 HR 又見到阿姐，然後 HR 又見到阿姐咧玩住一碌廁紙，唔係廁紙個桶，係一碌未用嘅廁紙。係啦，咁跟住阿姐就話：我見佢都就嚟用晒㗎啦，所以我拎走。咁後來咧就發現喺日常嘅閒談之中咧，原來阿姐咧喺屋企咧養咗數隻外犬嘅，外犬去廁所啊，梗係要用廁紙啦。咁咧原來除咗買香蕉之外咧，阿姐所謂打銅食銅打鐵食鐵嘅偉大嘅工程咧，係伸延到去廁所裏邊嗰啲廁紙啦。咁因為都容忍唔到啦，咁咧就到最終咧就老闆收到風啦。呢啲就是非開支啦，因為本身咧當時嗰個公司咧，我朋友公司咧都會係面對緊一啲人同人之間嘅一啲嘅情況咧。當時喺呢啲咁唔係相對咁重要嘅事咧，拎出嚟講咧，可能會影響到大家一啲嘅嘢嘅。咁所以當時都係諗住唔出聲字嘅。咁但係當然佢有向佢嘅上級報嘅。咁但係因為咧就係多謝呢啲是非啦，咁就係一個葡萄藤咁樣啦，一路咧自己躝咗上去最高領導。咁因為呢個都係叫做一個本地公司，咁中國人就會好多係自己親力親為。咁結果咧就最高領導人自己決定咧斬殺咗呢個姐姐。咁你以為故事就完結咧？Sorry，係未完㗎。計好晒糧俾佢哋啊 ，HR 啊，計好晒糧俾佢哋。佢攞咗支票之後咧，佢喊。嗱呢個就喊啦，好犀利，佢就每張台都坐喺度喊，坐喺度喊。每張台人哋啲台咧，你見幾十人啊？咁佢就每張台咧坐喺人啲台度咧，睇中醫咁樣咧喺度喊。咁啊喊咗好耐都唔走。咁所以又係一樣咧，即係你諗下一個人叫做都最叫咩罪惡滿盈係嘛？人哋都叫做好地地俾翻1個月通知金去嗌得扯咧，佢仲可以去講人哋嘅是非，臨走都仲要講是非。但係咁佢有咩好講啊？惡劣啫，呢單嘢係咪好惡劣？惡劣啦，惡劣啦。咁佢自己有問題，人哋兜佢都好無可奈何。係啊，仲未計佢其實佢自己好中意搬弄是非嘅。咁但係嗰啲唔好計啦。但係問題一個唔忠誠嘅員工咧，冇人可以用，同埋呃錢好嚴峻咯。你諗下100蚊4隻香蕉，咪咯100蚊4隻，係咪？佢基本上呃咗人75蚊最少。咪咯，同埋一條嘅生果喎，好平。咁樣開單其實係好明顯噶嘛，一睇就知㗎啦。所以咪 HRM 咪其實名偵探柯南咁樣。所以唔使偵探，咪已經俾咗機會佢啦。HRM 同佢講話。咩鋪頭嚟嘅？等我去睇下就已經叫你死喎！冇錯係啦，佢仲唔知死啊嘛，繼續講壞話啊嘛，繼續煲啲假湯俾人飲啊嘛，係咯，係咪？佢只不過唔買香蕉啫嘛，佢繼續喺蘋果橙度交錢啊嘛，你明唔明啊？咁所以你冇辦法㗎。明。咁呢啲咪真係冇辦法咯。佢咁大咩？佢做咩啊？嗱呢個係我聽翻嚟嘅故事咧，一個比較少有咧，就係呢個是非咧係能夠助長咧剷除一啲罪惡根源嘅，唔係異己，係罪惡根源，唔係異己，唔係異己，唔係因為異己，唔係佢同人哋唔啱啊，佢嗰啲嘢係蠶食公司嘅資源啊嘛，黐線㗎，俾咗幾百蚊你買餸，你俾啲味精人哋飲，打斧頭。係咪冇可能啊？係嘛？咁所以係呢個即係還你嗰啲咩豬骨湯就其實買龍湯寶嗰啲 friend 咯。唔係龍湯寶啊，佢直頭咧就買好少豬骨，買好少肉咧，收嗰個老闆嘅公司嘅錢咧係即係收人錢。龍湯寶10蚊。以前冇龍湯寶10幾年前，但係佢買雞精仲平咧，雞精好平噶嘛，雞粉嗰啲好平啊嘛，一落到阿媽都唔認得。當落咗兩隻雞落去。咁就當落咗兩隻雞。唔係咁，佢人哋飲到噶嘛？你有乜理由煲咩湯都係雞味啊？
豬有雞味，牛有雞味，魚又有雞味，咁得意。咁所以係同埋嗰班即係老闆，其實嗰間公司嘅老闆點解要咁樣講咧？就係出咗去啊嘛。咁咧就係佢哋嗰班人咧就全部都係識飲識食嘅，梗係中意食好嘢嘅，所以其實呃唔到佢條脷嘅，呃唔到佢個舌頭嘅。咁所以就係即係有呢個問題咯。嚇咁所以呢個係特別嘅地方就係是非救地球咯。係呢個是非。O K 喎，是非救地球呢單嘢，呢單嘢記得。啊是非都係有佢嘅建設性。因為當時嘅環境咧，即係我朋友咧，佢係覺得咧，大家都覺得唔係好方便將呢件事帶出嚟，因為係牽涉到兩班唔係兩級幫派。我哋唔好講幫派啦，即係你當如係嗰個狀況係有啲山頭啦，咁拎咗呢件事出嚟，可能係會帶來一啲山頭嘅之間嘅問題，所以大家都唔知點處理。咁結果就唔知邊個即係是非精咧，就將呢件事咧話俾最高領導人聽，咁啊咁到至今咧，其實都唔知道個是非精係邊個嚟嘅。咁但係就神秘是非精係啦，建設性啊，但係都係建設性。以後有口福啦，食翻啲足料嘅飯菜。冇啊，佢都係自從咩呃咗之後，後尾嗰個老闆係冇再請人煮飯，佢唔想再俾人呃。嚇咁後尾邊個做啊？啲嘢冇飯食，咪唔好食飯咯。其實唔食生果唔食飯唔會死嘅。哦，係咪？我又覺得呢單嘢嗰個解決辦法啱。哇！咁佢都唔知救地球，定係又要都唔知救地球定係又要自己俾錢食飯啊？係咯，增加 cost 啊！咁咪個湯不嬲都要自己食㗎啦，即係湯飯自己食啦，湯係煲俾佢咁解啫。咁但係我覺得都係嘅，你唔好再嘥時間咁啊，又要花啲人力物力去睇下下一個新姐姐有冇打斧頭，咁就唔好。咁但係呢個係比較特別嘅情況。即係一嚟就係你唔講，有人會講；二嚟就係一個人去到咁嘅地步咁錯，佢都仲可以坐喺度喊住，覺得自己俾人冤枉。即係嗰單嘢幾乎係要，我聽朋友講咧，幾乎係要揾實 Q 咁滯咧。結果係我朋友自己揾啲 HR 同事夾走佢喎。真係要行去埋去。都有啲好癲。阿姐姐而家已經好晏啦，你又執齊嘢啦，你冇乜嘢翻屋企休息啊咁樣咯。係啊，我真係好癲其實。咁所以呢個係幾奇怪嘅一個事咯，都係咁相對嚟講，呢個我都聽過啲例子咧，啲人講是非咧，可能東窗事發之後咧，咁咧我哋見得下有啲人處理得唔係咁好咧，嗰人走上天又跳樓咁聽，呢啲都聽過㗎啦，你係咪啊？咩嚟㗎？是非係嘛？係唔係是非嚟？似東窗事發，跟住俾人捉到，但係唔係是非嚟㗎。似東張西望喎，處理得唔好。所以咧，頭先我聽阿大家姐講啦，嗰個人咧就處理得好嘅，係啦，咁但係最多喊啫，喺度一哭二鬧，咁希望攞翻個機會咧。但係有啲處理得唔好咧，嗰啲人咧可能諗唔開啊。我都聽過啲咧就係衝咗上天台度跳樓嘅。嗱，我聽嗰個故事咧，如果我照聽我朋友講形容呢個姐姐咧，基本上佢唔會自己去跳樓，佢最多如果抽出邊個舉報佢，佢抽咗嗰個人拎上去掉佢落街嘅啫。佢唔會佢坐喺度喊，佢個情況，佢唔係覺得自己好可憐，佢係喺度投訴人哋對佢唔好啫嘛。係，所以處理都好重要嘅處理方法。係啊，睇下嗰啲人，有啲人都好都必須冷靜嘅。我覺得我聽到呢單嘢都應該係咁做嘅比較好，必須冷靜。咁你要一個唔好俾佢嚇到個樣，我 friend 咪唔好俾佢嚇到埋，同佢講話，而家都差唔多啦，你好走啦咁。當然禮貌地嘅，佢禮貌地嘅咁但係就所以都你咪以為係樣樣嘢唔容易，你估唔到，即係咁姐姐都可以咁樣玩你一鋪噶姐姐好識玩人㗎。係啊，姐姐都好多是非嘅喎，你有冇留意到咧？茶水間嘅姐姐咧，其實最多料鋪俾咗你哋聽啊！梗係啦，所以嗱我咧我自己就通常都會拉攏佢哋嘅，咁啊聽下收下風咁樣咯，我會咁樣做咯，係啦，所以。好好睇嗰套處境戲劇，阿群姐都係收風 plan 咯，收風啲姐姐最多 plan 最多嘢聽㗎啦，係咪啊？當然有真有假。我自己如果係我帶姐姐咧，我就唔同佢講呢啲嘢。我唔聽。唔係咁，你高職位啊嘛？嚇？你高級啊？唔關事。我通常我唔講嘅，咁佢哋有時分析下嘅，同埋都會聽，會聽。即係佢哋我通常會俾佢講，但係我唔會鼓勵佢講好多。我會咁同埋要睇人咯。
有啲人就是非做人情嗰啲咧，就會有陣時俾佢講得多咧，會造成一個錯覺咧，就以為你係佢後邊個靠山，咁佢就可以為所欲為。哦，係啊，係都同意呢個要嘅小心。太 friend 都唔得。同埋可能啲同事同姐姐傾嗰啲咧，都係情緒歸多啊，唔係情報歸多啊，係咪啊？唔係情報為主，好多都係情緒發泄啊，話邊個主管唔好，嗰個係大魔王點樣唔好，其實未必嘅，可能。我就唔會縱容一個姐姐咧，就俾佢去參與公司嘅事嘅。佢同我講咧，我就會指於我嘅。咁我通常我唔會斥責佢啦，當然我就哦好啊，係咩？咁我就行咗去啦。咁我就俾個信息佢就話唔好講呢啲嘢啦喎，老友咁咯。因為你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好快個姐姐咧就會變咗 CEO 㗎啦。我最近都聽過一單啦，個姐姐叫阿行政主管去出街攞印刷品喎，有行政主管去搬嘢喎，係啊，係咁晚上咁喎。嗰個行政主管叫師傅上嚟整燈，佢自己攔咗出去。師傅啲嘢係咁啊，你跟住咁樣做啊。嗰個天花板未整好，你識唔識整啊？跟住就話個行政主管問佢嗰啲光管喺邊啊？佢話呢度啊，咁人哋行慢兩步啫。喂，你唔睇啊？個面口係我而家咁嘅，咁東嘅樣啊你唔睇啊？你自己唔睇啊？咁樣喎。咁跟住人哋行到埋去咧，就話你睇清楚啊！呢啲嘢係你做㗎咁喎。有料喎，有料啊！我以為個大婆鬧緊街啊。係咯。係啦，仲要係100年前嗰啲妾侍啊。咩嘢唔係咯？係啊，100年前嗰啲奴婢啊，嗰啲奴婢啊。我以為呢個姐姐係老闆個屋企人添啊，皇親國戚。係咯，咁大膽。咁咪就係你令到任何人就以為佢係皇親國戚咯。跟住佢咪動起雙腳係嘛，撩住牙，你咪去執嘢，你去洗屎坑啊，去坐喺度睇韓劇咯。咁所以呢個係真係要小心。真係要小心。喂，睇韓劇呢單嘢咧，我都有個朋友佢經驗分享話俾我聽，好笑喎呢個。咁咧佢咧就係要包嘢嘅，咁咧就同個同事，即係有個老細叫佢包嘢啦。佢竟然同佢講話多唔多㗎？跟住然後個老細就同佢講話多啊，所以咪先叫你入嚟咯。跟住佢話我唔舒服喎，你包住先，我一陣間先入嚟。跟住後尾包晒，跟住然後咧第二次咧就話又叫佢包嘢啦。跟住然後咧咁佢話咁多唔多啊？跟住佢話少少啦，幾件啦。咁你搞掂佢咪得咯，10蚊個啫。係。哇！真係呢啲咪皇親國戚咯。係啊，真係皇親國戚嘅話，咁你同佢共事都要小心咯。梗係啦，係啊。通常都自己做翻㗎。係皇親國戚嚟㗎係嘛？皇親國戚嚟㗎，係真係皇親國戚。搞笑喎！有一次咧，我個朋友去見工，咁咧就見到傳統嗰啲啊，例如係花露水啊、藥油啊嗰啲行業啦。譬如約佢嗰個係陳小姐咁先算，唔好用陳小姐、周小姐咁先算啦。咁因為去到咧 reserve 係周小姐，跟住咧所有嘅主管都係周小姐，然後冚間公司所有人都係姓一個姓嘅。OK。咁原來真係全部都全部都係親戚朋友嚟，全部都係親戚嚟，即係冚唪唥都係成族人喺嗰度翻。咁我 family office 見完之後就係真係 family office 就覺得好驚呢啲工㗎。呢啲有好有好嘅，好咧就係咧大家一齊咧聽過嘅，有啲好咧就可能大家一齊咧同公司咧拼命嗰陣時咧就 OK 啦，成 team 一齊，因為成條船喺度啦嘛。唔係嘅，但係你明唔明個問題就係50個人姓周，第51個你先姓。係啦，你係異族人嚟㗎。係啊，你玩唔到啊！即係我 friend 就話唔玩咯。係啊。你諗下最 junior 嗰個喺門口嗰個，可能 junior 都係同一個姓㗎嘛。係啊。係咯。得你一個唔同姓，你好難做。啲少見，係啊。咩啊？啲皇親國戚個老細個朋友啊，做 reception 啊，佢 suppose 要去洗杯啊，跟住擺晒喺度，唔洗。係啊，係啊。係啊，都係咁啦。呢啲係比較難要求。叫佢做嘢，哇！叫佢做嘢，佢真係大支嘢。我係老細個朋友喎，咁樣同你講嘢。係啊。係啊。某大集團啦嗰陣時。係啊，我遇過添。有一個嚟個老公係識得個老細嘅friend 嚟嘅，咁佢就係太太啦，即係好多年前嗰啲太太真係好太太㗎嘛，以前冇咩㗎嘛。咁就佢話佢識打字嘅，即係以前打字係一種功能啊。咁原來佢都唔識打字，
跟住佢翻工話佢唔打字喎。好嘢喎！係啊，最多都話唔識打中文，俾個手寫板啫。功能都用唔到嘅話，就幾特別下喎，係咪啊？打字唯一功能都唔得，咁做咩啊？點啊？唔係佢係個 typist 嚟㗎。係啊，但係 OK，佢打字佢有唔得 apply for，因為佢用人物嘅關係 apply for 個 typist。咁佢坐喺度原來翻嚟坐度咧，即係佢就去老闆度喊， Sorry 好慘啊！佢話點解啊？佢話咧，阿經理要我去打字咯。 OK，你自己打翻咯，我冇辦法啦。係咯，唔係，咁冇，因為都唔鬥得佢嘅。後尾咪請過另外一個人，佢咪喺度坐咯。即係有 assistant 以前唔係 Typing assistant 唔係，佢唔使做啊，佢坐喺度咯。唔係咯即係仲有 assistant 佢唔係做乜嘢啊 assistant，即係另外一個人做，佢坐喺度自己報費啊。佢報費完之後要請多個人去，即係有人，我哋再請另一個係 typist，咁佢名義上一個 typist，實際上佢就係一個係咪 sitist 啊？坐喺度啊，SITT 啊，ST 係咪？一個 sitist 啦嚇，OK 啊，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就啊呢啲咯，咁因為有 connection 啦，咁所以就唔話呢啲又好奇怪。真係即係呢啲又係好特別嘅、好特色嘅是非啦嚇，即係呢啲佢就真係走去老細度喊咯。但係呢樣嘢咁聽完之後，我覺得嗱，如果你當你知道嗰個係 connection 嘅話咧，對於自己你嘅心理上都好啲，因為你知道擺明唔夠鬥㗎啦冇得鬥㗎啦，咁你自己焗住都知道，係咯咁咪自己做咯，係咪先？嗯咁呢個是非都要知嘅，如果唔係嘅話，又係死咗唔知咩事發生係咪啊係啊？你同佢鬥衝出，去斬，係啦，斬咗都唔知，斬咗唔知咩事啊！莫須有，莫須有啦。咁誒唔影響到嘅，其實一般有陣時我哋都留翻個最高領導人自己決定啦。即係唔好參與咁多，因為唔係諗反面嘅，因為佢可能佢安排呢件事有好多佢商務上啊或者策略上嘅一啲原因咧，喺我哋嘅層面我哋唔知嘛，我哋通常都唔會鬥佢啦。嚇，我哋會如實去講俾佢聽個事情係發生咗，咁然後問佢有冇嘢想做，如果佢覺得係點樣做，我哋配合就算數啦，係咪？係啊，冇錯。但係翻工同啲朋友傾，唔係同啲同事傾偈，就唔好講gossip咁講咩？嚇？唔好講gossip咁講。其實我覺得真係唔好講gossip。講公事。講gossip其實搞到自己個腦都巢晒皮，都諗唔到嘢，係嘛？即係本嚟如果嗰啲 gossip 係真係發生緊嘅話咧，自己都唔想面對啦。你將佢係咁無限 reloop 咧，只會將自己個人係鬥得更加殘、更加凋謝嘅啫，係咪？我好多嘢可以講嘅，即係我覺得係我自己會去到一個職場，我會習慣去記下每一個人嘅特別嘅嘢咯。譬如有啲人有仔，有啲人有貓，有啲人有狗，咁我見到佢就可能問佢：喂，你隻貓仔點啊？天氣熱喎，佢有冇甩毛啊？我會問呢啲咯。咁啊係啱。嚇，因為我哋仲都啱有正嘅人有呢咧，啲我哋自己要帶頭去做好呢一個咁樣嘅文化。如果我哋自己都去問，喂，邊個而家有咩料報俾我咧？咁跟住就下邊就開片嘅，我覺得。啱係啊，係係啊。咁但係無論一個事發生有幾奇怪啦，都係要冷靜咁樣去處理咯。因為你回頭再望咧，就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嘅嘢，都係咁樣得啖笑嘅啫，唔係好得人驚嘅啫。食花生最緊要。係啦，冇錯啦。係咯，咁就差唔多啦，都差唔多啊？係咪啊？講住啊，下下集再講啦，好攰啊，要翻屋企。好啊，係啦咁就差唔多。係啦，咁使唔使解釋下我呢度係咩嘢？因為上咗鏡。係喎，上咗鏡喎。好，咁其實咧就係本小弟咧就前排咧就因為太中意諗嘢咧，就喺個街度跌親，咁就腳同手都受咗傷㗎。咁呢個係一個受傷位。咁大家其實我之前拍嗰啲我真係好熱愛拍呢條片，我痛住隻手嚟拍。咁而家就痛少啲啦。咁啊希望下次再見到大家嘅時候，啲塊嘢搣咗佢啦。多謝大家啫。希望再豐福啦。嚇好多謝大家，多謝。心痛你。好痛，而家都痛緊。快啲好翻。OK，快啲好翻。好，係咯，嗯，係咯。咁就職場上面同啲同事傾下偈，咁傾啲咩咧？可以睇翻我哋上一集。因為我哋有分享下點樣舒壓，同埋講下有啲咩興趣嘅。係啦，都可以講嗰啲嘅，係啦。係啦。唔好成日潑晒啲污糟水出嚟咁樣，搞到個地方越嚟越污糟。係啦，冇錯啦。我哋要帶啲清泉。係咯，清泉 HR。好，清泉。唔係清場啊，係清泉。清場依家。而家要清場啊，清場係。好，係啦，咁今日咧呢一集咧講到嚟呢度先啦，咁就希望大家多啲支持我哋啦，就係啦。
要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啦，同埋留 comment， 有啲乜嘢就留 comment 俾我哋啦，咁我哋會盡快解答嘅。係啦，咁就今日嚟到呢度先，好，下集再見，拜拜。今日咧就嚟咗九龍城一間嘅石屋咖啡冰室啦，咁呢間係社企嚟嘅喎，主要係幫助一啲嘅可能一啲新移民啊，或者係一啲嘅貧窮家庭嘅人啦，咁同埋咧就呢度咧會介紹翻咧舊九龍城寨嘅一啲嘅風貌嘅，譬如係一啲嘅舊嘅建築物啊，或者係一啲嘅傢俬啊等等啦，咁其實都幾得意幾有趣嘅，因為好多小朋友啊，新嘅比較新生代咧，都好似係未見過一啲咁懷舊嘅嘢啦，咁嘢食又好食啦，又唔貴啦，咁地方咧都比較寬敞啦，因為其實佢都有2層啦。因為咧嗰日係落雨啊，所以唔係太多人啦。咁啲嘢食都好好味㗎，咖啡又好飲，同埋好多款特色嘅咖啡嘅喎。我哋就隨便嗌咗幾款啦。咁同埋就係一啲嘅小食啦，仲有好多甜品嘅。其實大家可以上 OpenRice 度睇下。希望大家都嚟試下食下嘢啊，飲下嘢啊，過一個輕鬆嘅下晝啦。咁佢哋係社企，亦都係好值得過嚟幫襯嘅。幫到人又可以嘆到一啲好美好嘅風景啦。咁就都好值得嚟嘅。大家可以了解下啦，去睇下 OpenRice 度了解下。好，今集就講到嚟呢度啦，下次再見，拜拜。